該嚟返。好啊！而家我翻嚟啊嚇，咁啊頭先我哋見到啦，下邊薄扶林道嗰度已經係封咗啦嚇，我而家再出去俾大家睇睇先嚇 ，OK， 封咗啦。我調翻轉我鏡頭啊，即係頭先可能擺歪咗個手機個 microphone 嗰個位，可能收得唔係幾好定係點樣樣 ？OK， 咁而家我阿琪都同我一齊嘅，而家聽到啦嘛 ？OK， 我哋睇翻先。成個薄扶林道，因為基本上咧就係冇得晒車行噶啦，好，冇得晒車行。下邊咧就應該係有一啲嘅冚家產黑警咧，就係封撚咗呢條路噶啦。OK， 封撚咗呢條路噶啦。咁就我哋去翻寶翠園方向，我哋而家去翻寶翠園方向。咁啊，睇睇嗰個情況會係點？頭先講到啦，主要就係可唔可以轉到㗎？轉唔到嘅呢個。主要就係咧，喺呢個香港大學附近，琴日同大家行嗰個轉，見到嘅一啲嘅學校啦，幼稚園啦、小學啦，今朝早一早咧就突然間收到咧，消息咧就係話咧，要啲家長咧就10點45分前咧帶翻走晒所有嘅學生嘅 ，OK，evacuate 晒㗎啦。咁啊，因為突然之間成個薄扶林區依個位置近香港大學位置嘅學校咧，全部都要將啲小朋友帶走咧。咁喺咁嘅情況咧，好多人都擔心咧，究竟係咪即係琴日我就話，如果呢個射出去彈，就好多小朋友有影響俾人屌老母啦。咁係咪特登要係咁樣嘅情況疏散咗佢哋準備有所動作搞緊完中大，就而家搞港大咧咁樣咁啊，大家有咁嘅懷疑，有咁嘅猜測嘅。咁啊，頭先亦都見到一開始咧，市民咧就運送物資嚟港大啦，真係擔心佢哋唔夠物資啊，可能啲生理鹽水啊、救護嘅嘢啊咁樣。但係目前咧係未見到港大咧係有任何嘅好似中大一啲 set 一啲嘅防線啊，各方面嘅嘢OK， 未見到有呢一樣嘢嘅。咁我可以講啦，就係因為暫時未有理由俾黑警班冚家產入嚟搞震啦。嗱，頭先我睇佢，我真係好撚辛苦。各位，你真係要屌你老味，你真係要補償我，屌你老味。我頭先好撚辛苦，睇個4點鐘冚家產記者招待會，一期有冇睇？屌你老味，鳩話連篇，即係佢竟然咧就係喺大意啦我唔撚即係細碎咁樣撚樣啊！即係將所有嘅責任咧屌翻段崇智。同埋咧就係屌鳩翻啲同學話佢哋出爾反爾我哋肯走噶啦，你哋打翻我，即係調翻轉頭嚟講，冚家產調翻轉頭嚟講咧，佢話人哋攞弓箭屌你老味，又信號彈又乜乜柒柒係咁去襲擊佢哋，但係佢哋執到嘅得3支弓箭，但係佢哋射撚咗2000幾個彈殼入去，咁邊個屌你老味暴力對唔對等？我想請問。屌你老味係嘛？咁即係原來人哋射3支弓箭，你係屌你老味射翻2000幾枚，屌你老味催淚彈啊、胡椒彈啊、橡膠彈啊入去大學嗰邊嘅學生係執到2000幾發嘅，呢啲係彈殼。OK 嗱，有啲同學仔就開始運啲物資入去啦OK， 你老匪咁原來咁樣你哋就要咁樣搞我。咁如果我用真槍打你，咪用核彈？冚家產你班咁低能偽進仔，我屌你老母！嗱，我而家行緊去寶翠園嘅方向，睇下寶翠園嗰邊咧有冇 set block 先。完全係反翻方向嚟，但係我最撚討厭嘅就係佢屈鳩個段校長，即係話佢冇撚用同佢傾偈嗰陣時咧，佢側邊咧有好撚多嘅黑衣人，個黑衣人咧就屌你老母，揸撚晒汽油彈，揸撚晒屌電鋸，企喺校長側邊，即係言談之間咧就咧校長帶住把靚出嚟同佢講數咁樣。我屌你個老母，你班咁嘅死黑警係咪癲撚咗？即係你咁撚樣，喂你大佬，你成個 company 去人哋個學校裏邊踩場，要衝入嚟，你老母臭閪喺2號橋裏邊，你話人哋屌你咩？見車就抌，喂邊個抌我哋都唔撚知啊！即係正如而家放火水燒人嗰個，你老母臭閪，
我警告嗱，你唔好諗屈鳩係咪示威者又好，邊人個燒都好。我希望你班撚樣嚇嚴正執法。你成日都講緊咗依法辦事啊嘛。你老母閪，你快啲幫我捉翻屌你老母依幾個冚家產攞火水燒人嗰個暴徒啊！你口中嘅暴徒，快啲捉佢翻嚟！捉唔撚到你係龜山嘅冚家產香港警察。你班冚家產香港警察，之前咪有個手槍房嘅冚家產，俾人攞刀剁嘅，點解到而家都追唔撚到嘅暴徒啊？你咁撚叻，你叻撚到衝嚟為民居捉女人，你有乜你班撚樣做到？係咪啊？你老母臭閪！咁你捉個屌你劏自己同袍嘅刀手，你捉唔撚到咁撚鳩嘅，你哋班撚樣真係冇撚用啊！屌你老母！咁啊，你快啲捉翻嗰個暴徒出嚟，捉佢，再要俾翻嗰個俾火燒嗰個藍衣叔叔去認人係嘛？咁阿橋一期係嘛？你捉撚到就叻咯，咁你咪知撚到邊個做咯，係嘛？我冇話係差人做啊，嗱我唔係咁樣講啊，係嘛？唔知啊，我哋都唔知啊，但係你快啲捉撚到人。係咯，捉緊到人啱啦，點重判？喂，屌你老匪！好啦，我哋去到近寶翠園方向，寶翠園方向咧，仍然咧係未見到任何嘢嘅，但係基本上咧，而家依條路咧入去香港仔方向咧，就已經係封鳩咗啦。你可以講係封鳩咗。我見到上面寫住光復香港，即係屌你老味，講一個嘅記者招待會，講一啲嘅文宣，一個咁嘅冚家產低級警務人員，屌你老味，你出嚟講嘢，講緊到好似屌你咩大婆怨鳩個老公出去滾咗，一陣酸縮味，毫無大體，廢物差人，讀書少。講嘢屌你咩字字黑人憎，撲你個街，完全都冇冠冕堂皇即係一個屌你咩小婦人，一個哭訴仲要話屌你老母而家入緊咗去中大裏邊射撚咗2000幾枚子彈催淚彈之後，我哋用嘅武力你得唔到市民嘅體諒市民仲係一面倒，同埋啲咩媒體網上啲 KOL 即係講我啦係嘛？屌你老母一面指責我哋可以好撚受委屈你又緊㗎啦！屌你老母死差佬！仆街！嗱，快啲捉翻嗰個放火燒人嗰個暴徒，睇下邊個係嘛？嗱，開始大家見到港大人生做嘢啦，開始 set barricade 啦。OK，跟我過嚟。OK，咁我真係擔心今晚會有啲問題會發生，我哋再去前面再睇睇。嗱，今晚咧呢啲地方好撚多藍絲住啊！屌你老母，差佬嚟放催淚彈咧就好啦，俾你班藍絲食下，真係 reconnect 就好事啦。咁呢個前面咧，再前啲咧就係兩個嘅。何東夫人同埋我即係大家都好即係出名嘅 Richie Hall 嘅宿舍啦。咁呢度咧亦都係好多港大生喺度住嘅地方。咁啊而家睇翻，我好擔心咧，啲黑警咧會喺度搞震。而家開始呢度都 block 咗噶啦。係啊，你講得啱啦，阿 Sandy 個問題就係點解佢哋講啲乜撚嘢都冇人信？呢個唔係香港市民嘅責任。係你哋班黑警，你問翻清楚，你哋自己嘅所作所為，點解令到香港市民對你講嘅嘢全失去信心，甚至無有機會你講嘅嘢可能係事實，即係你哋好撚受委屈，但係我哋竟然係唔撚同情你覺得你抵撚死。咁呢一個係香港市民嘅責任啊，示威者嘅責任啊，定係你班香港冚家產黑警嘅責任呢？呢一個屌你老味，佢哋唔撚識反省，諉過於人，一班柒頭冇撚咗公信力。完全失去咗市民對佢嘅信任，佢講乜撚嘢都人哋都當你臭死講廢話。咁呢一樣嘢究竟係我哋嘅責任啊，定係佢哋嘅責任啊？嗱，開始有間啲外國生喺度，亦都開始睇住個情況會點。嗱，依家係近放工嘅時間㗎啦，成條薄扶林道咧，阿琪叫我咁撚清靜未啊？冇啦㗎，佢打風都冇撚靜啊！打風我會爭啲翻工啲。係啊，屌你老味！好啦，咁咪去一去佢哋前面啲宿舍。
好啦，嗱，而家就係我哋就擔心咧，如果黑警喺下邊蒲飛路上嚟咧 ，block 撚咗前面呢度咧，就係、再加埋嗰度夾住咧，就係、前後包抄咧，其實將整個中港大咧就係封鎖咗㗎啦。OK， 嗱，而家前面如果去到薄扶林嘅方向俾人 block 埋咧，就成個港大咧就會俾人咧就係封鎖咗㗎啦。咁我哋睇睇前邊有冇差人喺前面先。我而家同阿琪，我同事一齊行過。OK 嘛，琪？啊，嗱，再過就係、港大新嘅宿舍嘅地方嚟啦。哇！屌你，阿琪俾心機讀書入學，屌你有女溝咯，屌你咁，你真係唔撚俾心機讀書，真係唔啱啊！你真係啊！呢度就係香港人，不過原諒死黑警。OK， 嗱，呢個就係何東夫人嘅地方啦。OK， 前面就係 Richie Hall。我係好擔心呢紮小朋友，即係今晚佢哋唔知要做啲咩嘢嚇。我講翻少少我嘅理解啦。今日我喺中環見到嘅直播咧，就係呢一個交通銀行俾人破壞咧，就黑警咧有藉口嚟。琴日佢哋咧就話呢一個2號橋喺中大嘅位置有人抌石頭嚇、抌硬物、抌雜物落去下邊嘅一條嘅通往新界北嘅吐露港公路係啦。咁如果要吐露港公路俾人 block 咗咧，咁佢哋就好撚頭痕，咁所以一定要採取嚴正執法、依法辦事，乜來去都3幅被啦，冚家鏟。咁咧即係亦都係有個藉口，佢哋要衝入去捉一啲抌石仔嘅人嚇。OK， 咁暫時港大咧係尚算平靜，冇任何嘅 vandalism， 亦都冇任何嘅破壞啊、問題啊咁樣。咁所以換句話講咧，如果港大真係循規蹈矩，其實基本上黑警係冇藉口會入嚟嘅。但係亦都講過啦嚇，唔係我講噶嚇，屌你老味！行政會議成員嚇，偉大嘅11哥湯渣華係嘛？佢講過㗎，呢啲嘅地方咧係政府撥嘅地，俾大學辦校舍，絕對係私人地方嚟㗎。你班冚家產黑警，你唔好撚以為你屌你老味乜撚嘢啊！大學唔撚係乜嘢犯罪犯嘅天堂啊！你攞窩輪先，你冇窩輪，你邊撚到你都唔好撚入嚟。Yes，hello， 你冇窩輪，你千祈唔好撚入嚟。OK， 咁即係換句話講咧，佢會做一個動作，就係會破壞某一啲嘢，製造咗有啲事端，或者校園裏邊有鬼報案，咁而跟緊住咧啲冚家產咧就去製造麻煩咧，就係藉口咧就入嚟港大去做嘢啦。呢度就 Richie Hall 啦。Richie Hall 咧係有好多嘅香港嘅出類拔萃嘅人物咧喺呢度出嚟，包括偉大嘅 Sam Hui 啦，以前嘅劉皇發啦，同埋一個同我好朋友嘅學界嘅田徑運動紀錄保持者馮耀貴先生啦，都係呢啲 Richie Hall 出嚟。咁但係梁天琦都係以前喺呢度住啦。OK， 好啦，我哋去翻前少少。我最擔心嘅就係前面蒲飛路個位置咧，預咗 set 咗 robot 咧，其實就將整個港大咧就封鎖咗。OK， 咁我亦都睇到一啲好有趣嘅事。當有啲嘅情況發生之後咧，譬如星期一嘅上晝，西灣河小朋友中槍事件，突然之間下晝咧就有放火燒人事件出嚟，而係將整個嘅媒體或者網絡上面嘅 attention 咧就轉移咗，亦都咧就係將佢原本犯錯嘅嘢咧，就係咧混淆視聽咗，做咗另一個 angle 出嚟嘅。咁所以喺咁嘅情況咧，即係特區政府咧就一鑊冚一鑊咧，就將啲麻煩越整越大，令到佢哋曾經做錯嗰啲嘢就揾另一鑊嘢出嚟咧，又轉移咗個矛頭。跟撚住又有一啲嘅連鎖反應出撚咗嚟咧，變撚咗咧原本咧手指公割損咗，搞撚到咧就係變撚咗前臂要截肢，
跟住咧就要割除腎臟，屌你咩割除肝臟，跟住咧就係四肢切割、壽終正寢咁樣搞法，玩緊到咁撚大嘅。係啊，你講得啱啊 ，George。4點鐘嗰個記者戇鳩招待會，講緊咗個成粒鐘中文，跟住now I am going to recap what I'm saying in English。3分鐘講緊完晒，屌你老母，一班廢物。OK， 前面真係又係封咗喎，真係前面真係封咗喎，好似。睇唔睇到？係啊，真係封緊咗。好啦，我哋見到拉緊咗線啦，真係正如我所料，蒲飛路係拉緊咗線嘅。OK， 嗱，屌你尾神機妙算到我，係咪先啊 ？OK， 你話係咪？屌你老味，嗱真係封緊咗。唔係講笑，大家睇唔睇到？又封緊埋。不過咧，我會覺得咧，港大爆大鑊嘅機會咧係難。第一，佢太近民居，同埋呢度太撚多中產，佢夠膽喺呢度搞咧，其實咧連呢撚度民建聯嘅或者建制派嘅區議會選舉裏邊一啲嘅貼票咧，我話俾你聽咧，呢紮中產咧就同你死撚過。係嘛？保隨員呢撚樣仲唔撚投非建制嘅區議員，係咪先？第時立法局都唔得諗啊！我唔認為佢會理呢啲咯。係啊，睇啦，佢真係封撚咗。OK， 嗱，如果咧佢下邊嘅做法咧就喺7號差館，即係近呢一個嘅中聯辦隔離嗰間差館啊，佢向西行。堅尼地城方向行派車 ，OK 派車，然後咧就喺蒲飛路堅尼地城士美飛路嗰邊咧，再轉入嚟呢個嘅蒲飛路。蒲飛路咧，佢就喺呢度咧就上嚟咧，就夾撚住咯。佢夾撚住呢度咧，咁佢就可以咧派車衝入去前面嘅近寶翠園嘅呢個嘅香港大學嗰度啊。咁佢會 set 撚咗好撚多警察喺度咧，就 marching in march 入去啊。咁即係換句話講咧，佢哋就會喺下邊嘅大道西轉入嚟嘅薄扶林道嘅地方，佢第一時間最近佢7號差館嘅地方啦，同埋喺後邊包抄，就係喺呢一個嘅蒲飛路上嚟，就截鳩住 ，OK 封緊鎖晒，基本上香港大學嘅人咧就好撚難走噶啦。再如果佢喺我樓下潘咸道嗰度咧，佢再夾埋咧，其實基本上就封撚晒成個。出入口去支援啦，或者係俾學生仔走嘅情況啦。其實封撚晒學生仔就係嗰個叫咩囊中捉撇啊，唔撚識讀啊。冚家產，大家睇到啦。屌你老味，我哋再落去睇睇個情況。成個薄扶林道係封鎖咗㗎啦，冚家產。阿奇，喂，精撚走晒啲雪糕筒嗰啲車去入咗晒啦屌！呢架車睇下佢去邊先。封咗阿叔。封咗啦，唔難得啦，差佬封咗啊，係啊，班冚家產，嗰邊都封咗啊，你去嗰個方向走啊，變咗落返數碼港域多利道走咯，係啊，有咩睇法啊？奇？咁啊，所有即係老友記嚇，你如果有子侄喺度讀書咧，即係諗下個出路係點樣樣啊？咁同埋咧，我哋嘅網友in case有啲咩爆鑊嘢即係係咪可以收留到小朋友啊？定係點樣樣咧？咁大家亦都係要諗諗啊！而家啲學生咧，全部都係喺度行。遊遊蕩蕩睇睇發生啲咩情況。Okay.
個就係華富村嘅車。OK， 仲有東閘近列提頓道同埋後門沃和道唯有係咁。咁嗰度咧就係近佢哋個香港大學校長嗰條撚樣嘅府邸嘅，就係喺上面嘅，係啦，嗰個地方嗰度亦都係另一條路嘅，嗰條跑緊到上山啊！好啦，我哋行翻去香港大學睇睇個情況嚇，主要就係咁。咁好瀟灑啦，即係所有嘅學校啦，即係呢幾日咧都唔使翻學噶啦，即係停課噶啦。中小學啊同埋幼稚園，咁我哋都見撚到無視。我真係完全唔撚明白點解要封撚鎖咗成條潘咸道同埋呢一個嘅薄扶林道。OK， 封撚鎖就根本就係屌你個尾，令到大家出入好唔撚方便。我睇唔撚到個原因，點解警察班冚家鏟要封撚咗呢兩條路去嘅 ？OK， 成段圍繞住香港大學嘅，喂，我可以步行嚟嘅啫，柒頭係嘛？你點樣阻止人哋支援啫？好唔撚明嗱，呢啲學生仔屌走上山屌，仆街！點水期？本年6月至9月有256宗自殺，有2537宗嘅屍體發現案。依個要 fact check 啊，手足嚇。我好似見到香港01都出過呢一個 post， 但係真係要了解下嚇。有咁多嘅屍體發現，呢一樣嘢好奇怪。油站封撚咗啦，呢個中國臭化油站封撚咗。OK。好啦，嗱咁大家知得到香港大學而家嘅情況係點樣啦OK， 咁大家密切留意。咁我同我嘅側邊嘅同事阿奇仔咧，因為我哋住得好近咧，咁我哋都會咧今晚咧會守候住香港大學有啲咩嘅突發情況咧，會同大家做直播嘅。OK， 咁God bless you，God bless Hong Kong you， 係嘛？God bless me and you，OK？ 好，大家保重 ，OK？ 特別喺而家呢個時勢，呢個香港政府製造咗自我製造呢個假戒嚴，係嘛？咁大家都進退難維谷，去邊度都去唔撚到。我只有建議大家喺屋企裏邊同大家自己屋企人喺埋一齊咁樣就會多啲時間爭取同你親人喺埋一齊嘅時間。OK，you guys take care，bye。